气息里，看幽鹃洒脱，蓝天修筑，行云流水，不弃不平，大势所。好啦，咁樣就好多謝大家今日嚟聽我講下今日嘅講座啦吓。咁樣今日嘅講座咧，主要就係講都係同書法有關嘅，因為我都係根據呢個書法雅言嘅內容嚟到去講啦。咁就係講常與變啦吓，常與變吓。咁樣咩叫常與變咧？咁一陣間咧就會根據啲內文咧就一路同大家嚟到去講啦。咁樣呢個項目嘅書法雅言啊，咁之前如果有聽過我講嘅，大概都知啦，係明朝嘅一本書法理論嘅專著啦，咁樣啊，咁其中有一篇咧就係叫常變篇啊，第8篇嚟嘅吓。咁常變篇點樣講咧？咁常變篇咧，佢第一段咧就話呢個孫尼疾故，規矩諸說，無乃故乎咁樣呢個咁樣佢呢度咧就係話呢個孫尼即係孔子孔子孫尼疾故嘅意思即係話咧，孔子咧就厭惡執着嘅故即係呢個執着呢個孫尼疾故故即係執着啦咁樣咧就規矩諸說，無乃故乎即係咧，因為佢寫呢篇之前咧就有講過啲書法嘅規矩寫過一篇咧叫規矩篇咁關於呢個書法嘅規矩咧無乃故乎，故咧就係講執着啦呢個即係孔子咧就唔中意執着嘅。其實孔子其實唔係一個中意執着嘅人嚟嘅但係如果要講到規矩嘅話咧咁樣咧會唔會就係一種執着咧？咁樣即係呢個項目咧喺常變篇一開始咧就提出咧一個咁樣嘅討論就係咧呢個常同變嘅問題個關鍵咧就係呢個。對於規矩呢樣嘢咧，我哋點樣嚟到去睇佢咧？呢個規矩係咪就係唔能夠變嘅咧？咁樣就佢一開始就引用孔子嘅講法，其實孔子咧就其實唔中意執着嘅喎，咁對於呢啲規矩嘅嘢咁會唔會都係視為一種執着咧？咁樣我哋睇下孔子點樣睇先呢個咁樣咧，呢個孫尼疾故呢一句說話咧，其實係出自呢個《論語憲問篇》㗎呢個呢個《論語憲問篇》咁咧佢咧就講到咧呢個話呢個微生某謂孔子曰丘何為是萋萋者與？無乃為寧乎呢個咁即係話呢個咧，微生某微生某咧就呢個同孔子講，佢話呢個咧你呢個係丘即係孔丘即係孔子啦呢個丘何為是萋萋者與你孔丘點解要四處奔走咧呢個無乃為寧乎寧即係啲咧亦好中意展示口才嘅人呢個咁樣。咁佢係咪其實即係為咗要顯示自己嘅口才咧？因為呢個孔子要周遊列國遊說諸侯嘛呢個咁春秋時期呢個魯國孔子啦孔子係魯國人啦咁樣佢就周圍去遊說呢個唔同嘅列國咁所以當時呢個魯國嘅隱士微生某咧就質疑孔子呢個你萋萋惶惶四處奔走，周圍去遊說諸侯，你覺得為咗咩咧？係咪為咗
要顯示自己嘅口才好了得咧？咁樣呢個咁樣孔子佢就話其實唔係嘅呢個孔子話呢個點講？佢話非敢為寧也，疾故也。咁呢個就係疾故就係孔子自己講噶啦呢個非敢為寧也，疾故也呢個呢個孔子佢自己話我唔敢顯示口才我只係因為咧痛恨呢個固執，所以咧先至不得不如此呢個即係孔子佢自己講，佢唔係想做一個顯示自己個口才好叻嘅人佢係疾故也，佢只係咧唔中意啲固執唔中意固執，唔中意執着咁樣，所以咧周圍咧就去呢個游說諸侯。佢游說諸侯嘅目的咧，其實咧正正就係希望嗰啲為政者唔好咁執着咁樣呢個孔子就係因為發現呢啲為政者有問題發現為政者有問題佢就厭惡嗰啲為政者太過固執佢覺得為政者太過固執咁所以咧佢就冇辦法呢個淒淒惶惶四出奔走但係咧想去改變佢哋呢個覺得呢個咧即係當時嗰啲為政者咧嗰啲春秋戰國嗰啲國家嘅君主呢個好多時候咧就係執着於佢哋自己嘅國家權力嗰啲問題啦。當然就係呢個咁樣呢個孔子就想去改變佢哋，咁當然好難啦呢個呢個要改變一啲掌權力嘅人，叫佢唔好咁執着於權力幾咁艱難咧呢個咁所以呢個孔子咧就先淒淒惶惶四出奔走，想去改變佢哋好啦，咁樣所以我哋見到呢個咧孔子點解唔做隱士咧？即係啲好多隱士就係質疑孔子嘅呢個即係唔止一個隱士咧質疑孔子噶咁樣嗰啲隱士覺得呢個亂世都改變唔到噶啦，不如呢個做隱逸之士好過啦咁樣呢個咁樣，但係點解孔子又唔選擇做隱士咧孔子點解唔做呢個隱逸之士咧？因為孔子其實唔能夠捐而避世呢個即係捐，即係呢個有所不為即係可以唔同流合污孔子咧，佢可以咧唔需要同流合污好似嗰啲隱士咁避入深山做隱逸之士可以嘅，孔子可以做嘅呢個不過佢唔做佢唔係唔可以做佢唔係唔能夠做呢個隱逸之士所以咧我睇孔子講嘅說話都知啦。孔子咧佢就話道行嘅時候咧成浮浮於海呢個即係話咧佢如果佢嘅道唔能夠呢個喺世上流行即係冇人採用佢嘅道啦嘅時候咧，咁點算咧？咁樣佢就成浮浮於海即係話咧坐船出海寧願咧離開啦咁樣咁呢種講法咪就係做隱士咧？其實咁所以呢個曾經孔子都咁樣講過，所以孔子又點會怕呢個咧遊言長往去做隱士咧孔子其實係可以做隱士嘅咁樣呢個咁所以孔子係可以捐可以呢個咧有所不為避世做隱士，但佢亦都可以狂所以咧孔子係可以狂可以捐呢個可以狂咧就可以氣足蓋世即係孔子仲有另外一面就係可以狂嘅時候會點樣氣足蓋世。孔子話我哋睇孔子嘅說話就知啦，佢話文王既沒，民不在之乎天生得於虞即係話咧呢個文王死咗啦咁而家咧周文喺邊度咧周代嘅文化傳承咧就喺我呢度啦咁所以呢個咧呢啲話係咪就氣足蓋世嘅說話咧呢個就係呢個即係而家咧就係由我嚟傳承啦咁樣呢啲說話幾咁豪氣呢個天生得於虞呢個即係一個我嘅德行係天生俾我嘅，即係呢個咧天命有個使命俾我要做呢啲嘢嘅咁樣
我哋見到咧，孔子呢啲由呢啲說話，我哋見到就係一個孟子嘅一種捨我其誰嘅一種狂氣呢個咁樣，所以咧孔子係可以狂可以捐呢個不過佢咧就唔選擇捐而做一個隱，唔選擇捐所以佢唔選擇做一個隱士咁佢亦都唔會太狂佢亦都唔好太狂呢個因為呢個孔子佢亦都不能太狂呢個因為佢始終咧就係一個學者啦，一個咁嘅形態咁樣咧亦都好難太狂呢個但係佢有一種狂氣一種狂氣呢個尤其是喺文化方面文化方面咧佢確實係一種以周文嘅傳承嚟到去自稱，所以係捨我其誰咁孔子就厭惡呢啲好世俗嘅鄉願所以佢就唔做隱士嘅。佢咧就覺得咧，而家一般世人咧就呢個咧，淨係咧中意咧做翻佢哋原本既有嘅一種工作或者既有利益嘅，做翻佢哋自己原本嘅事情唔肯改革唔肯改革咁所以呢個孔子就好厭惡佢哋呢班人咧咁執着，淨係顧住自己嗰啲利益咁樣或者顧住呢個傳統嘅習俗咁樣唔肯改革咁所以其實孔子係一個會實行改革嘅人孔子其實係改革派嚟嘅。咁樣所以我哋見到所謂孔子疾故咧，就係孔子咧，其實咧就係一個改革派咁樣咁樣孔子佢呢個對於呢個傳統規矩討論應該係點樣咧咁樣咁樣咧，因為而家我哋討論到呢個傳統嘅規矩之前講話咧書法一定嘅規矩，即係未講之前咧就講緊做人都有規矩啦呢個咁樣。關於傳統嘅規矩係咪一定要改革咧？既然有所規矩，即係一定有個標準要跟從。咁但係咧，孔子又主張要改革喎。其實咁到底我哋要跟從還是要改革咧？咁樣孔子其實有佢自己嘅標準㗎。咁孔子嘅標準咧就係《論語·子罕篇》裏邊所講嘅子絕四啦。子絕四咧就係話無義無必無故無我孔子咧就係要杜絕呢四種毛病呢個咁無義無必無故無我點解咧咁其實嘅意思都接近嘅，就係話唔好主觀臆測又唔好作出絕對嘅肯定唔好固執己見又唔好為我獨尊呢個叫無義必無故無我。所以咧由呢度見到咧孔子係唔中意執着就係呢度孔子自己講呢個子絕四孔子係唔做呢啲嘢嘅呢個所以孔子係唔會執着咁所以呢個後世人咧就以為孔子咧係代表呢個傳統代表執着其實啱啱調轉，孔子咧係反對執着孔子其實咧係唔贊成呢個固執己見嘅唔贊成固執己見嘅咁上一篇項目講咗呢個規矩講規矩嘅時候咧，就係話咧，其實咧書法嘅發展咧係唔能夠離開規矩嘅咁樣一個項目嘅講法咁樣到底如果根據孔子講法，孔子係贊成維持傳統嘅規矩啦，還是要超越規矩就唔好咁執着咧唔固執咧唔好固於規矩，要超越規矩咁樣。而家項目呢度引孔子嘅講法。話孔子係一個疾故嘅人即係係一個唔中意執着嘅人咁所以項目其實咧係話規矩固然係重要，但係孔子都唔係一個固守規矩嘅人孔子佢亦都會唔守規矩亦都會超越規矩咁所以咧孔子其實係一個改革派嚟嘅呢個咁所以項目一開始問呢個孔子疾故孔子厭惡執着但係啱啱之前有規矩
咁規矩就係執着啦，咁講規矩咪就要講執着咯。咁既然孔子反對執着，咁咪即係要反對啱啱之前我講嘅規矩因為項目啱啱先話要跟規矩咁而家咧我哋睇翻孔子用法，孔子啊反對喎，咁係咪要反對呢啲規矩咧？咁樣咁樣關於規矩係唔係執着嘅問題項目咧就咁樣講嘅。咁佢話古人有決波、折刀之刑畫沙印泥之勢呢個無乃越於規矩之外咁樣。咁即係話咧，古代嘅書法家咧有呢個所謂決波、折刀呢啲咁樣嘅筆畫嘅寫法嘅有呢啲咁樣嘅寫法咁亦都有所謂對畫沙印泥呢啲咁樣嘅筆勢。因為佢正正就係想講就話呢啲咁樣嘅筆法同埋筆勢咧，正正係超出規矩之外咁點解咁講咧？咁我首先解釋下咩叫呢啲決波、折刀呢啲係咩筆法先呢個決波咧又叫做擊石波，或者叫做擊石波即係兩個擊字唔同寫法啦咁樣叫擊石波係捺法嘅一種，即係寫捺喺到最尾嘅時候咧，嗰個捺咧有微缺而不平齊即係寫捺嘅時候，我哋最尾可以寫到好整齊但係有時候咧特登咧寫到佢唔整齊呢個叫做我哋見顏真卿嗰啲捺尤其是比較明顯咧見到咧有陣時唔係好整齊呢個咁咧就係呢啲所謂決波啦嘅捺法啦呢個咁樣根據呢一個清朝書法正傳裏邊所記載嘅書法三味運用篇裏邊咧有講到嘅佢話又有因字燕美者，乃急就章之波法也，如水之自泉口流出，其下遇石擊而過，故謂之擊石波也。咁即係話咧個因字個因字咧有燕尾，燕尾即係嗰個捺一捺嗰個捺尾呢個嗰個燕個因字一捺嘅捺尾咧就有呢個急就章嘅波法呢個呢個即係急就章就係古代一個草書嘅寫法啦呢個咁樣咧就有一種咧咁樣嘅寫法咁樣呢種寫法係點樣咧？就係如水自泉口流出，好似啲水喺呢個水泉個泉口嗰度咧流出嚟咁樣，流出嚟嘅時候會點樣就係其下遇石擊而過好似啲水流出嚟遇到中間有嚿石擋住咁就擊石而過咁樣咁嘅形態所以叫做擊石波凡水長分外等字用之咁即係話咧嗰一捺咧去到最尾咧嗰個捺尾咧就唔齊嘅，就好似咧啲水出嚟有嚿石喺度擋住，咁變成咧有缺口啦。即係咧嗰個捺尾咧有一部分咧長，有一部分咧就短啲咁就可以叫做擊石波呢個咁樣水字、長字、分字、外字呢啲嗰一捺最尾嗰度咧好多時都係咁呢個我哋如果有寫開顏真卿嗰啲字，就知道咧好多時都出現呢種情況呢個咁一種捺尾嘅寫法咧以前冇嘅，咁後來就有啦後來有呢種有種決波嘅寫法有種決波嘅寫法咁樣嘅叫擊石波寫法，呢啲寫法以前冇，而家有咁咪就係超出前人嘅寫法咯呢種咪就係超越前人嘅規矩咯呢個唔係完全足前人嘅寫法超越前人嘅規矩。咁所以咧我哋喺古人嘅筆法裏面其實都見到咧都超出傳統規矩呢個而呢種寫法係後人係欣賞喎即係唔係話超出規矩就鬧佢而係咧雖然呢個超出前人規矩，但係後人係好欣賞嘅喎，係覺得好嘅咁即係話其實咧今日可以超越前人今日可以超越前人呢個超出前人嘅規矩規矩係可以被超越嘅
咁所以咧，我哋咧係可以好似孔子咁樣做一個改革者。咁所以我哋可以睇下關於呢個書法嗰個筆法嘅討論譬如呢個傳說中王羲之所寫嘅題為夫人不振圖效裏邊咧又提到呢種講法唯有章草及章程行合，不用此勢，但用擊石波而其擊石波者缺波也啦。咁呢度咧就係講到呢個擊石波同缺波啦。咁即係話喺舊嘅書體裏邊咧，有章草、章程、隸書呢個行合嗰啲都係即係其他書體嚟下，呢個唔知乜嘢睇下呢個咁有啲係後來都冇乜點用，咁樣嗰啲即係以前舊嘅書體裏邊咧，佢原本有捺尾嘅寫法嘅不過咧而家咧就唔用啦，唔用呢個傳統嘅寫法而用呢個擊石波嘅一種寫法所以不用此勢而用擊石波咁即係咧唔用傳統嘅寫法，用擊石波嘅寫法呢個寫法就係缺波，即係話咧嗰個捺尾有啲缺口啦咁所以呢個話咧，當時寫擊石波呢個寫法，呢一種寫法以前冇嘅，即係根據呢個王羲之呢篇講書法嘅文章裏邊就講到咁呢個以前係冇嗰種寫法，原來呢個咁即係話咧呢種寫法咧係超出前人嘅規矩啦，超出前人嘅規矩啦呢個就係波嘅寫法咁另外介紹下折刀嘅寫法啦，折刀係折法嘅一種折法咁具體嘅點樣折咧就唔係好清楚不過估計咧就係可能講古人所謂折釘勢可能就係呢一種講法啦呢個即係咧有啲筆畫咧要轉折嘅，有啲筆畫轉折得比較明顯、比較利落嘅譬如個也字、個及字，由個一畫轉落去嗰個轉折位咧就係一個折筆嘅寫法呢個折筆嘅寫法如果我哋咧折得清脆利落啲嘅時候咧，就可能呢個咧就係叫做折刀法啦，折刀法啦咁樣咁咧又計係呢種咁樣嘅寫法，咁亦都估計可能呢種寫法以前係冇嘅咁而家咧後來啲人咧亦都係比較欣賞，覺得呢種寫法咧係都寫得幾好睇咁解啦。好啦，咁另外追畫沙龍印泥咁呢個咧就係書法理論裏邊嘅好出名嘅一啲比喻嚟嘅呢個係比喻咧呢個筆法中鋒行筆咁藏鋒字嘅寫法呢個咁樣褚遂良論書裏邊咧有提到用筆當如印泥，如追畫沙咁咧就係用咗兩個比喻嚟到比喻呢個藏鋒字嘅寫法呢個畫沙又叫做追畫沙，咁咧即係咩意思？即係話咧，你好似用個錐用個錐鋒喺呢個沙地上邊畫啲痕跡出嚟嘅你諗下，你自己諗下，用個錐喺個沙地嗰度咧畫啲筆畫出嚟嘅時候咧，其實嗰個筆鋒咧，即係嗰個錐個尖嗰個位咧，其實一定藏喺筆畫嘅中間嘅。一定唔會露出嚟嘅，一定係藏喺筆畫嘅中間。咁所以呢啲一定係藏鋒字嘅寫法，藏鋒字嘅筆畫，所以就用追畫沙嚟到去比喻啦。咁印泥都係嘅印泥即係好似將個印章印喺個印泥上邊咁樣我哋如果吸個圖章就知啦。我哋用個圖章將佢吸落去呢個印泥，咁印泥咧周圍嗰啲嘅部分咧就會有啲凸起嘅。咁個圖章嗰部分嗰啲字嘅部分咧就會凹咗落去嘅，咁樣就留咗個痕跡喺個印泥上邊嘅呢個咁亦都係啦。咁即係話咧，嗰啲字咧就好似咧嗰啲筆畫全部都係咧喺個筆畫嘅裏邊嘅中鋒嘅呢個即係藏喺個筆畫嘅裏邊嘅咁所以呢啲咧都係用嚟比喻一種藏鋒字嘅寫法咁所以呢個書法嘅用筆咧。好似呢一個
圖章印喺印泥上邊嘅痕跡咁樣，又或者好似呢個用一個尖錐喺沙灘上邊畫沙嘅痕跡咁樣，呢啲都係屬於中鋒行筆啊，筆鋒喺個筆畫嘅中間嚇，唔會露出呢個鋒尖，係一種藏筆藏鋒字嘅筆法啊，呢個話咁呢個除咗處序良講到之外咧顏真卿嘅述張長氏筆法12義都有講到呢個印泥同錐畫沙嘅比喻，咁所以呢個係個兩個好出名嘅比喻嚟嘅呢個話，咁所以呢個項目頭就話古人有決波刀之形，畫沙印泥之勢無乃越於規矩之外咁樣，咁即係話咧，古代嘅書法家咧有所謂有決波呢啲咁嘅筆法，有折刀呢啲咁樣嘅筆法又有呢個所謂錐畫沙印泥咁樣嘅筆法咁呢啲咁嘅筆法咧，其實咧喺當時嚟講咧，基本上都係屬於超出傳統規矩之外嘅，即係話古人係未有咁唔係咁樣寫嘅，唔係規定一定要咁寫嘅話咁去到呢個或者未有呢種咁樣嘅寫法咁去到嘅後期咁樣咧就出現啦出現呢種寫法出現呢種超越傳統規矩之外嘅寫法，所以即使古人都會超出傳統嘅規矩嘅佢哋嘅筆法都會超出傳統規矩嘅。好啦，咁跟住項目咧就話故字由用兵同在制勝咁即係話咧寫字咧其實就好似用兵咁樣就係要制勝，即係話咧想得嗰種制勝嘅效果呢個寫字好似用兵咁，其實都要想贏嘅呢個都要想贏點為之想贏咧就佢用比喻嚟嘅啫呢個比喻咁即係話咧常用兵法嚟到個比喻寫字好似用兵咁，追求制勝，追求制勝咧就一定要贏啦，要贏乜嘢就超越前人嘅規矩你點樣先可以贏咧就係呢個咧要超越前人嘅規矩。咁所以我哋呢度見到咧就項目咁樣講咧，即係話咧呢個規矩咧其實咧唔係不能超越嘅呢個即係上一堂講規矩話我哋呢個嘅發展要講規矩啲寫字講規矩好似講到一定要跟規矩咁，但係而家我哋見到知道佢咧項目嘅主張認為規矩又唔係話一定要你咧完全跟到足嘅呢個因為佢話原來規矩係可以超越嘅前人都會超越前人嘅規矩嘅咁所以咧我哋見佢呢度咧佢嘗試用呢個兵法咧嚟到去呢個比喻形容俾我哋知點樣超越呢個規矩啦咁項目佢就話兵無常陣，字無定形，臨陣決機，將書轉勢咁佢就話兵法咧其實咧冇一啲不變嘅陣型嘅，兵無常陣兵法嘅陣型咧其實咧係變來變去嘅唔會話一個陣咧就係用到老永遠都用嗰個陣係唔得嘅呢個所以兵無常陣呢個字無定形，寫字都係冇一個固定嘅字形嘅，其實即係冇所謂一個字咧固定一定要咁樣寫變都唔得咁其實係冇我哋如果熟悉寫字都知啦同一個字有好多種唔同嘅寫法嘅就算唔同嘅字體嚟講，我都知道一個字有篆書大書、楷書、行書、草書等唔同寫法啦就算係唔計呢啲寫法，同一個字嘅字形咧好多時候咧都出現一啲異體字或者呢個咧唔同嘅形式有啲書法家中意寫嗰一畫長啲，有啲書法家中意寫嗰一畫短啲咁樣都有唔同嘅呢個咁樣所以呢個咧兵法就冇不變嘅陣型，字亦都冇固定嘅字形。刻墨风流，乘着川川去淅淅沥。看幽鹃洒脱，蓝天修竹。
起。